西。哇，咁多西嘅。喂，你除眼鏡啦，睇晒啲牌啦。傳說我媽食咗呢一鋪棋牌，嚟唔切去醫院就生咗我。阿媽話我腳頭好，抱住我打牌一定贏。我見到麻雀都識笑啊！可惜7歲嗰年，阿媽生埋小南、小西、小北之後就離開咗我哋。但係我呢一世就同麻雀結下咗不解之緣，3日唔打就周身痕，完全上晒麻雀癮。姨姐早晨，早晨，姨姐你做咩咁遲先翻啊？我咁急去邊啊？買早餐咧，買唔買啊？哎呀，仲掛住食，今次死得啦！咩事啊？小美賴咗單大嘢啊！小美咬咗媽媽咪一啖啊！有冇搞錯啊？我要 MC 嘅飛啊，做咩俾啲肥媽嘅飛我啊？你咁中意肥媽，我同你攞表格參加中年好聲音。Sorry， 媽媽咪啊！你到底有冇帶個腦返工㗎？死咁蠢，唔怪之得啊！你咪溝唔到仔啦，溝到仔都冇用啊！佢都係偷食唔要你啊！姨姐，今次你搞單咁熱嘅我嘆，你哋係咪全心靠害啊？媽媽咪啊，佢而家咧就嬲到將佢擺喺我哋公司嗰啲 MPF， 講緊嘅係佢哋全公司1999份嘅 MPF 全部抽起晒。如果呢件事俾總公司知道咧，唔使擔心喎，你哋炒咧就炒硬噶啦。但最冇天理係要我陪埋你哋一齊消失啊！得啦，紅爺，我應承你，我會親自去揾媽媽咪啊，當小美同佢道歉。姨姐，小美呢？她是你的人，現在風頭火勢的，你這個時候去找媽媽咪呀，不是火上澆油。我習慣自己啲嘢自己解決嘅。冇咩嘅話，我就先啦。你而家就要去揾阿媽媽咪啊？唔係喎，我趕住去保釋小美。我第一日教新人就係教佢哋，即使保單每一份都好重要，都唔及得同你一齊搏殺嘅同事。呢樣嘢我都有教過你㗎，不過你應該唔記得。姨姐嗰個冰冰啊，呢2年啊，真係踩到我哋上心口啊！我哋呢啲咧就正正經經咁樣去簽保單，佢哋嗰啲啊簽埋嗰啲都唔知係咪嗰啲咩床單啊、被單啊嗰啲，遲啲啊開埋呢個甄子丹啊！係喎，姨姐，你咪話坐低諗下計點樣對付冰冰嗰班八婆嘅？諗緊㗎啦，不過唔係諗點對付冰冰，反而係要諗下點樣好好地氹翻媽媽咪啊！壇嘢我教出嚟㗎嘛，有啲咩事應該係我去同媽媽咪啊道歉至啱。你哋3個叫到我姨姐，發生咩事，梗係我出嚟撐啦。咁大筆數咧，霎時之間好難還嘅。你哋1個星期一個星期一定還俾你，還唔到條大數，都還咗釘先。通融下嘢哥，我大佬上個禮拜喺深水埗開咗一間卡拉 OK， 佢而家仲爭緊3個男伴唱，我而家請你3個落去做下 part time 先。咁你即係做鴨？阿 P 哥啊，做鴨我 OK 啊，不過有冇得揀下？你老味啦！嗱，林丁佢收個口罩。喂，做咩跟住我啊？師兄，你好啊！姨姐，乜咁啱啊？你老細喺我公司個100幾份 MPF 啊，2個月冇工㗎啦。再咁落去，我老細叫我 cut 咗佢㗎啦。我大佬咧呢一排咧真係渣渣地啊！如果 cut 咗佢嘅話，渣都冇啊！大家咁 friend，又唔係冇偈傾嘅。我聽日返公司咧，再幫你拖一拖。你叫個老闆嗱搞掂佢，
無謂大家難做啊！多謝姐，多謝姐啊！多謝姐，多謝姐，多謝姐。我知你追張學友噶嘛？我公司 sponsor 緊張學友演唱會，我送2張 VIP 飛俾你，俾埋你去後台影埋相。哇！入到去張學友，我仲想有像我便有像你。演唱會先唱，高個 friend 嚟㗎，通融下。你3條友仔啊！我今次俾面呢姐，同埋俾面學友啊！走，多謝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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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 師兄，好耐冇見。哦，你真係小東啊？好耐冇見啊！咁耐冇見，俾我張公司卡片你先。其實你間公司做咩㗎？我公司咧就致力研究一啲改變人類未來、造福社會嘅偉大發明。但係你個 packaging 咁靚仔，點解會折墮到爭貴你嘅？我原本係諗住做全香港第一架穿梭機嘅，咁咪諗住網上集資咯。點知啲人係以為我係網上騙案，仲報警啊，話我係恐怖分子啊！我使咗好多錢去打官司，左借右借，未搞成咁咯。我記得你讀書嗰陣要 Rolls Royce 車你翻學㗎喎，你屋企應該好有錢㗎。我離開屋企20幾年㗎啦，我1毫子都冇使佢哋嘅。哦，我知啦，咁即係 TVB 劇集嘅劇情啦，俾人發現唔係親生仔，你阿媽又唔係你阿媽。我阿媽係我阿媽，不過我冇當佢係我阿媽。咁即係咩啊？佢好爛賭㗎，好中意打麻雀㗎。我阿媽咧一聽到麻雀聲就六親不認，連個仔都唔理啊！我呢世人最憎打麻雀嘅女人。係喎，你唔打麻雀個？我唔打，我至憎打麻雀㗎啦！我聽到麻雀聲咧，我就會全身毛管動啦，我呼吸困難啦，哇嚴重起上嚟啦 ，M 都唔到㗎。哇，聽起上嚟，你憎打麻雀嘅女人多過我。梗係。我哋好夾啊！係啊，咁既然咁難得撞翻我，多啲聯絡啊！好啊，好啊，好啊。Hello， 你揾馬太啊？哦，係啊，係啊。馬太喺度打緊牌啊，你跟我過嚟啊！唔該。 13秒，唔係啊嘛，馬太，有位林小東小姐嚟咗揾你。哇，好犀利啊，馬太！你連有咩貴幹啊？其實咧，我今日帶埋禮物，我代阿小美嚟同你道歉㗎。鋪頭啊，我話你聽，講起佢嗰咩小美，我就把幾火啦。本來咧，我叫佢同我揾嗰啲 MC 嘅飛啊，佢竟然俾肥媽嗰啲飛嚟咁樣應酬我，無情白事啊，咬到我嘅手指咁啊！咁過分？你話我係咪應該告到甩褲啊？告佢，拉佢坐監。搞錯啊！真係要告喎，梗係要啦。喂，佢做咩成個蠟像咁企喺度唔走嘅？做咩唔走嘅？有佢企啦，我哋繼續打。做咩咁開心啊？啲牌好靚㗎。自摸，唔係啊嘛。天搖地壺啊！媽咪啊，你好勁啊！你識打麻雀嘅咩？ Sorry 啊，馬太，識少少啦。你睇你隻眼啦，話咗俾我聽，你都幾叻㗎啦，隻手起晒枕噃，起碼打咗20年牌啦。我哋呢啲 small potato 平時都冇資格同馬太你打牌啦。見你今日咁有誠意嚟同我道歉，我准你坐低同我玩4圈，不過令我4圈唔開壺㗎噃。如果你做得到咧，我就唔攞走啲錢。如果你做唔到嘅，乜都唔使講，馬上同我躝。你唔好撚拜人啦，好難㗎喎。如果我係你咧，我就而家走啦。如果唔係咧，等陣要躝出去嘅。多謝馬太俾機會我跟你學嘢。坐低啦。男喎，我叫小東，冇分隻東喎。坐我上家未必着數㗎，我好好摸手㗎噃。話晒你都係3屆嘅麻雀女王，梗係高張啦。好，讓你3鋪唔開壺，
無謂要你一鋪就趌起身，咁冇面啦。輸俾麻雀女王喎，點會冇面呢？我要跟你學嘢就真。馬太，你做咗？廁所。對家同上家都唔要索紙，馬太頭威頭勢，一定唔會做平戶雞戶啦。唔係萬子就係童子。白板啦，碰6萬，碰9萬，跟張啊！你想豬我啊？我點敢豬你啊？不同。咦？可能特張喎。1萬。拆牌嚟豬我添啊！唔怕我自摸咩？我嘅目標係令馬太4圈唔開戶，俾對家同上家食都冇所謂啦。1萬啦。江，嚇死人咩？再降啊！鋪牌好大㗎，小心啲啊！唔食住，到我降啦。又講？我講上降都好犀利㗎。咪住，搶降啊！細細地食鋪雞戶先啦。啊，唔係，搶降無花平戶翻先啱。好張發噃，拆3隻1萬做雞戶豬我，睇下你點頂我4圈。雞戶，你唔係做保險嘅咩？成日做雞戶嘅。呢塊咁爛啊，都食好好噶啦。你知？馬太啊，最後一鋪咯喎。使你講啊，我唔知咩？打色啦你。白板啦。唔好意思，打隻有用嘅出嚟啦。哇，夜媽媽唱咩粵曲啊？明珠萬影輝煌，萬年花王。哎呀，你唔好再唱啦，好難聽啊！唔該你收聲啦。我都係諗住唱啲萬子出嚟，睇下你要唔要啫嘛。所以不能同兒同日生。佢啱啱唱完粵曲，又到你吟詩啊？啱聽。一頭。江，你3個咁樣打開口牌啊？不如開埋個 group 傾下，跟住落嚟點打笨西又西，開西餅鋪㗎你，咁多西。1萬。碰發財啊！我有一個，好快，快啲打啦，快！識。7萬啦。Toto 啊，頭先咧，你嗰首詩幾好嘅喎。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哇！你真係當我透明嘅喎，喺我面前數牌。七號，我食糊。馬太，我今次做到嘢啦啩？咩啊？唔好意思啊，馬太。截糊啊！你截我糊？清一色你都唔食，單調7同，我中意啊！夠高張，我呢個人咧就牙齒當金使嘅。既然4圈我都開唔到戶啦，算啦，
我就唔攞走我啲 MPF， 同埋我會俾我啲私人基金嘅戶口交晒俾你管理。多謝馬太。咁小美件事算啦，嗰啲小意思嚟啫嘛。不過咧，我仲有一個要求噃。仲有咩要求啊？以後咧，你要叫我做 Mia 姐。係嘅，Mia 姐，乖女。咁開心，我哋繼續打，唔天光唔准走啊！小明，今日 Miss 咧會教你點樣喺演感情戲嘅時候可以控制你嘅情緒，話喊就喊。當你咧要演一場好傷心戲嘅時候，有陣時咧你未必可以霎時之間話喊就喊。喺呢個時候咧，就好需要用到你平時儲埋嘅一啲唔開心嘅回憶。最好嘅方法就係你要諗下喺你人生入邊失去啲乜嘢嘢，你係會最唔開心。小明啊，你專心啲啊！我而家問你，喺你生命入邊邊個死咗你會最唔開心啊？咩死咗啊？死咗即係咧，佢永遠都唔會再翻嚟，你以後都見唔到佢噶啦。譬如話你爸爸死咗，你會唔會好唔開心啊？爸爸成日都唔翻屋企噶啦，媽媽就成日話佢：你死咗我冇翻嚟啊！咁你媽媽咧？你媽媽死咗，你會唔會好難過啊？媽咪死咗，點解會難受啊？我唔管你做功課喎，正。咁爺爺嫲嫲咧？同學仔咧？你屋企隻狗咧？冇咩感覺。Kitty 咧？咁如果 Kitty 死咗，你會點啊 ？Kitty 唔好死啊！你唔好死！就係你而家呢個樣啊！我唔想做人啊！我死啊！死開啊！唔好死啊！校長啊，我做錯啲乜嘢？你要炒我啊？陳太就係知佢個仔咧死老豆老母都唔喊，而家死個菲傭喊到隻狗咁，佢覺得自己連賓妹都不如啊！陳生咧係我哋校董會主席嚟，佢本身諗住交個仔俾你學下做戲咁嘅啫，就冇諗過咧會變咗家變嘅。總之佢講到明，你係炒緊噶啦，我亦都保唔到你。你有冇搞錯啊？你乜都賴晒我啊！你唔好喊我小南，你係唔抵幫噶啦。咩叫興趣班啊？興趣班就係為興趣嚟涼下冷氣、消磨下時間咁嘅咋，冇人好似你咁認真㗎。演戲喎，點可以玩玩下㗎？你覺得自己可以教到個梁朝偉啊，定係 Joaquin Phoenix 出嚟啦？如果你咁有本事，唔使喺我度踎啦。你真係咁大個人都唔快，你同我 get out！嗱，你都話晒咧，我老大做村長啊，你大家姐咧又係保險女王，你三妹咧又賣兩餸飯喎。話時話，你真係可以咧跟你大家姐去做保險喎。唔係搞啊，又要賣笑，又要對住個筆劇嚟。咁你想點㗎？根本佢係懶，乜 Q 都唔肯做。你啊，火喎，打機火我有。你幾時喺度㗎？其實我坐咗喺度好耐啦，但係見你兩個傾偈，唔想阻住你哋啫嘛，所以咪嗰邊打機咯。嗰個天葉麻雀嗰個 game 咧幾好玩，下次同你一齊玩啦 ，B B。做咩啊？阿爸叫你過嚟揾我啊？峰哥問你幾時翻屋企食叉燒飯啊？揾日先啦。喂，我得閒啊，我上嚟你哋公司。好啊，好啊，好啊，唔該晒啊。OK，拜拜。做咩咁開心啊？蚊姐打嚟啊！套新電影咧揾我做副導演啊！香港電影而家水深火熱，你都咁多嘢做，好叻啊 B B 你。咁邊個做男主角？千紅哥咯。千紅哥？邊個千紅哥啊？千紅哥你都唔識，你係香港人嚟噶？我都唔睇港產片嘅。香港電影就係俾啲咁嘅八婆搞死啦！睇香港電影我好似好叻嘅。千紅哥啊，阻人哋搏嘢。死咗會俾人燒親袋㗎。Oh sorry， 轉翻英文台。Don't remember you disturb me fucking your spring pocket will be barbecue done。Get out！ 哇！啲演技咁差都可以做到男主角，唔係啊嘛？3屆影帝嚟㗎，套戲個票房都爆晒㗎，好多粉絲㗎，使乜 Q 啊你？做大事要成功，3個條件：第一，銀紙；第二，銀紙；第3。都係銀紙。呢啲咁樣嘅 bad acting 都可以攞到影帝，香港電影真係冇得救咯。咦？咁你又冇咁講，冇佢咧就冇戲開，大家就冇公開。小南理想係唔可以當飯食嘅，除非你識光合作用咯。因為 B B 你講得啱，但話時話，青龍哥早排攋咗單好金嘅嘢，你會咁快蒲翻頭都有嘅。
買乜嘢咧？又唔知，你乜 Q 都唔知嘅你。呢單嘅。你提前，呢一個有冇醫院啊？你阿婆辛辛苦苦儲咁多錢，幫你阿婆幫啫。導演，千龍哥嚟了啊！咳唔咳機啊？白哥，你知唔知道呢個千龍哥出名做戲做到好似鬼上身咁㗎？佢試過講對白大聲到震聾咗個對手，又試過拍 kiss 戲條脷係咁懟落人哋喉嚨頂度，今次仲犀利，搞到個對手入廠。你而家要我個 artist 彤彤同佢拍下一部戲，你係咪想我彤彤第一部電影變最後一部？千龍哥淨係覺得大家誤解佢淨係識多手多腳，所以佢今次揀選一個全身癱瘓嘅角色。輪椅上的廢人，佢用佢嘅內心戲感動觀眾。其實我個女下半年啲期咧都已經好枯㗎啦，接得你呢部戲又要推幾個廣告。呢兩條粉腸啊，約我上嚟開會就叫我喺度聽你哋一人一鳩插我，係咪當我千紅歌流啊？嗱，即係咁啊！今次呢一壇嘢咧，我白之禮咧真係有啲難做㗎。嗱，即係我哋千紅哥。因為今次真係好大方，想提攜下新人，咁所以我哋先會接呢部戲嘅啫。啊，點知阿花姐咧就當正佢自己個彤彤係天王巨星咁啊，而家調翻轉頭嚟嫌棄我哋啊！即係呢個咁樣嘅屈辱，我哋千龍哥點啃啊？走！千龍哥唔好走啊！如果我哋咁樣走咗啊，人哋會以為啊係我哋唔啱㗎。百萬哥係咪啊？多謝，大家開心見誠啦。你有咩要求先？哇！荷里活呢幾年拍戲好興有一個 post 叫做親密指導員，呢一個崗位專門係用嚟喺現場監督所有親密嘅。咁即係話拍之前要排戲，講好咗個尺度去到邊度，大家有共識先可以報戲。如果唔係你知啦，阿千紅哥佢出咗名最中意唔跟劇本做㗎嘛。就算佢今次係個廢人，用乜嘢無啦啦彈起身擒我個女㗎？演戲嘅嘢你識條鐵都八婆，演戲梗係有咁盡做咁盡㗎啦，下下就住，點會做到好戲啊？阿千龍哥，花姐都一番好意啊！你睇你最近搞咁多嘢出嚟，不如正正經經拍翻部戲，使啊抵把啦！你好你啊！你即係話專登搞事啊！嗱，花姐，即係你啱啱咧就講話嗰個咩親子遊樂園啊，話聽落好似好巴閉咁樣樣啊！即係荷里活就話有啫，呢度香港嚟㗎，點揾啊？定係你哋根本就唔想揾啊？咁你哋就可以繼續喺現場度繼續搗亂啦，中意打人就打人，搏懵就搏懵，做乜就做乜啦！就係你呢啲咁嘅人啊，影衰晒成個香港電影。而家香港電影圈搞成咁，可能就係因為有一啲人咧，就喺出邊嗰度咧，唔知揾啲咩嘢翻嚟咧，就亂咁喺度搞亂晒啦。冇我呢啲咁嘅資深演員，嗰班新演員識鬼做戲啊！華仔發仔都我帶出嚟嘅啫。華仔發仔都你帶出嚟嘅嘛？係啊，最緊要係千紅哥喺呢一度嘛。如果唔係有佢喺度，成個電影搞成點啊？你都識講晒啦，咪就係有呢啲嘅人啦。各位，我有個人選得好適合呢個 pose 㗎。各位啊，其實我有個人選係好適合呢個 pose 㗎。早晨啊 ，boss， 咁遲㗎？哇，頭先好塞車啊 ，sorry 啊，攞晒板嚟，喺晒度㗎啦。攤嚟睇，呢度好似唔係好方便喎。你攞啲板嚟，梗係要攤開 check 下㗎啦。你唔攞出嚟甩下佢，你唔知質地點㗎嘛？哇，呢個有味㗎喎。喂，同埋個彈性啊，你亦都係你睇冇用㗎。你揸上手咧，其實你憑經驗。你一定要彈性啫，係咪？sorry，唔好意思。搞錯啊！總之呢批貨 OK 嘅，你同我訂多1000打先。等下我哋賣晒咧，你補。哦，收到。boss啊，你幾時肯返翻間 office 咧？因為你成日叫我攞住啲空位嚟呢度俾你應貨咧，好似唔係好好喎。開 office 咧，地費貴喎。你喺我哋喺酒樓呢度開會咪幾好？有 WiFi，有冷氣，有嘢食。人哋而家興 work from home 啊嘛，我仲威。我哋 work from 周樓 Chinese restaurant， 仲有陳生陳奶啊，幾好傾係嘛？交流下啊嘛，大家。你份報紙睇到幾時啊？肯俾翻我未啫？再俾翻。你啲後生仔啊，未識揾錢就使錢。我伯爺同我講啊，錢咧唔係揾翻嚟嘅，咁係點樣咧？係慳翻嚟，同埋呃翻嚟。boss，咁
冇嘢，咁我翻去廠嗰邊先咯喎。坐陣先啦，咁急做咩啫？未食嘢。今日女朋友生日啊嘛，我之前咪同你講咗今日要早走㗎。你話 OK 嘅？去邊 happy 啊？食個飯，跟住之後同班女仔 friend 唱下 K 啊，食下蛋糕啊，有幾癲玩幾癲咁啊！嗱，唔好話老細唔關照你啦，搞 event 咧我拿手嘅。呢次呢個生日 party 咧交俾我。Lisa，呢條仔搞乜 Q 啊？又話同你慶祝生日唱 K 直落，鬼醒咩嚟咗呢度boss，不如你解釋下。呢間大房都唔易 book 㗎，你睇下啲陳設咧，全部都係為生日而設嘅。如果唔係有條友 book 咗房之後嚟唔到，我哋真係搞唔到咁大壇嘢㗎。條友又會 book 咗嚟唔到咯。本來有個叫可伯嘅，原本今晚咧喺度擺100歲大壽嘅，點知佢前2日咧就瓜老襯。咩話？所以真係好得意哦！如果個人無福消受，真係唔好擺大壽。大家你個利是咩？後生女又唔好唔迷信，用得唔好嘥嘛。可能可伯傳下有知，覺得我哋冇嘥佢啲嘢，翻轉頭保佑你添嘛。Happy birthday 啊！surprise！ 點解個蛋糕啲字咁樣嘅？個蛋糕好白㗎喎，點解變咗 Lisa 嘅？boss，不如你又解釋下。嗰間房咧，可伯 book 嗰陣時送埋個蛋糕啦，咁而家好可惜啦，可伯用唔到，於是我哋就用得唔好嘥啦。唔係我知道個名改唔到啊，I'm so sorry。And then 後邊長命百歲啊，呢啲都係啲好百搭嘅祝福語，咁大家都開心啊，係咪？咁正所謂咩嘢啊？用得唔好嘥啊嘛。冇錯，就係咁意思啊。同埋我哋食完蛋糕之後咧，亦都會有特別嘅環節嘅，就係呢嘢卡拉 OK。我哋知道可伯生前咧都好中意唱卡拉 OK 嘅，所以為咗紀念佢咧，我亦都會點翻首可伯嘅首歌名曲送翻俾可伯。OK。你話何太？係啊，唔好意思啊，你哋開緊 party 啊，我想借少少時間，你哋可唔可以俾我喺度做少少嘢？做咩啊？我老公今日咧就會揾嘢，佢平時最中意喺呢度玩嘅，多過翻屋企。阿師傅咧就話佢應該今晚嚟咗呢度。佢平時最中意喺呢個位㗎啦。哇！阿師傅啊，可以開始得未啊？隨時都可以。搞咩啊？破地獄咯！頂呢個肺啊！我生日你喺我場度破地獄。哎呀，唔好意思啊，妹妹仔，我哋好快就走㗎，你唱住 K 先啊，唔阻你好耐嘅啫。你哋一句句都黐線㗎！我個生日俾你搞我晒，龍小北。B B 你唔好嬲。我哋分手啦，唔好再揾我。B B 你唔好走啊 ，Lisa。師傅啊！我咁大個女咧，都未睇過破地獄㗎。你陣間破緊嗰陣咧，可唔可以俾我開個 like 啊？嚇！唔該你啊。唉，有咩換先？催眠大師唔夠瞓，教你溝女即出鋪。花旦哥、花姐，呢位咧好朋友小南啊。咁佢今日咧就第一日翻工，佢會幫我哋套戲擔任親密指導員嘅。小南。今次我靠晒你，你記住幫我睇實阿千紅哥，總之一下都唔可以俾佢掂到彤彤。放心啦，花姐，我會幫你全程夾住千紅哥，唔會俾佢亂嚟㗎。睇下彤彤係咪好靚？Hello，大家好，我是彤彤。8點問我整到咁啦啦隊，可以低點嗎？好啊，低你個頭，過嚟一嚟。嗱，呢位咧係小南老師，佢係喺外國翻嚟嘅戲劇系老師，嚟緊咧就會陪住你拍戲，有啲咩唔明，隨時都可以問佢。哇，小梁老師，再請多多指教，謝謝小梁老師。小南，你睇過晒個劇本咯，有啲咩意見可以分享下咧？咁其實咧呢個劇本咧，我淨係咧數錯字咧，我已經數到有209個。講翻個劇情啊，一個廢人嘅男主角同埋女看護發生愛情，呢啲咁嘅橋段啊，早幾年咪好似已經拍過咯。阿雪啊同我講話，呢個導演啊喺屋企踎咗成幾年先寫出嚟㗎。3年啊！3年寫埋啲咁樣嘅嘢喎。佢都真係幾得閒。唔係㗎，佢啊日頭又要送外賣喎，夜晚又要翻 7-11喎。佢翻屋企啊，仲要覺都唔瞓腳寫劇本。個劇本啊，佢 sell 到7間電影公司先 sell 到啊。陰公啊，陰公！你又會知得咁清楚嘅？我咪個導演咯。導演啊 ，sorry。係，我 sorry 先真。我翻去咧會講翻嗰209個錯字嘅。張哥到啦！唔好意思，我哋頭先上一單 job 咧遲咗，今日嘅下午茶千紅哥嘅嚇。OK，我咧就已經完全代入咗落個角色度噶啦，隨時可以開機。OK，咁啊好啦。我同你保證啊，你今次開工咧
一定開心過中六合彩。阿對班，志雄哥，咁既然人齊，不如我哋圍讀喎。圍呢度劇本，圍呢度劇本，黐線啊！劇本我哋讀嘅咩？劇本我哋演㗎嘛！我千雄哥做戲同做一樣。溫剔，你 roll 得機嘅，我同你出力做。你唔好再叫我為多，知唔知啊？走。哦，朝頭急發啦嘛！你哋好大鑊啊，一個二個，小心啲啊！錯咗209個字，你都仲好意思叫？醜唔醜啊？文文。邊個請個導演翻嚟嘅？你啊！我有人唱 K， 唱我嘅飲歌記憶棉。小東啊，我啱啱收到筆天使基金嘅資助，仲搬咗新 office 添，你得唔得閒上嚟坐下？係咧，攞咗筆錢之後，有咩大 project 搞啊？最新發明彌補遺憾的頭盔。點彌補法？當你帶起佢 set 好時間、地點同埋想見嘅人，咁你就可以進入 AI 嘅世界，去彌補翻你現實生活中彌補唔到嘅遺憾，可以見翻你曾經暗戀嘅對象，咁你當年唔敢表白，咁再次向佢表白翻。你願唔願意做第一個戴呢個頭盔嘅人？見你咁有誠意，好啦。Welcome to the surprise。不如我帶你去一個冇人嘅地方傾下偈啊！師兄，你想做咩啊？你合埋對眼，我話俾你聽。你邊個？點解會係你㗎？點知係我啊？仲有佢哋啊！你睇咗啲咩啊？哦，我睇咗好多部 AV 啊，唔信你自己睇啦。有乜嘅？男咩？哇，仲大過個頭嘅，空放啊！空放啊！師兄啊，原來你就係想我陪你入呢個世界。我唔係啊，嗰啲 AV 唔關我事㗎。其實係關我事㗎。我尋日 happy 完之後，唔記得洗翻啲台啫。頂你個肺！你唔早講。小東啊，咁喺啲 AV 之前，你有冇見到我啊？有啲咩係 AI 世界先講得，現實唔講得㗎？喺現實世界入邊咧，好多時我哋會唔開心，所以你先會匿喺 AI 世界入邊去逃避。咁但係有啲嘢係有親口講出嚟，先夠真誠，先夠感動㗎。小東啊，其實嗰陣時咧，唔係淨係話你偷偷咁望我嘅，其實我都有明及你嘅。我而家咧，我想每日見到你笑，見到你好開心嘅樣，你會唔會俾呢個希望我？你點解食我啲蘋果啊？你咁賣蘋果啊嘛，我咪試你啲蘋果咯。
我唔知多唔多汁啫，點知有冇渣啫？渣會唔會硬胃咯？我唔理，總之你俾錢你先好食我蘋果。我食你蘋果，我梗係俾錢啦。嚟啊，2蚊雞。我啲蘋果8蚊個㗎。食咗你咪一啖，呢個咪最多值幾毫子，仲有7個幾喺度。你賺咗啦，幫我攞幾個靚㗎啦。嚟啊，攞膠袋啊！你係至好講啊！老豆，我翻嚟啦，我做完運動啦。大師女，我見一輪大咗好多啊 Uncle， 你邊位啊？自我介紹先。嗱，呢度我卡片。今晚股票收市之前，我身家大約係18億。受唔受溝？受溝我哋行得㗎。去邊啊？梗係去啲冇人嘅地方，做我哋2個人先做到嘢啦。呢個 Uncle 好核突啊！佢大庭廣眾 me too 我。你個女正，我先 me too 佢啫。你睇下佢日光日白打晒心口出嚟，呢啲女啊，如果你唔及佢，夜晚瞓唔着㗎。仲有你，我都未話你啊，明知自己個女咁傻，好心唔好放出街荼毒嗰啲麻甩仔啦。我哋呢血氣方剛嘅，你搞到一時衝動咁點算咧？收埋佢屋企，冇俾佢出街嘛？你有冇家教嘅你啊？因為先生，你咁樣講嘢就唔係好啱。我覺得你應該要向2位道歉。阿細人仔，你邊度㗎？關你咩事？我覺得你講嗰啲嘢實在太唔尊重呢位女性。我唔尊重佢。如果佢唔靚，我唔單止唔尊重佢，我唔睬佢添啊！嗱，人生出嚟咧，就應該係要平等嘅。無論佢係生得靚抑或醜，你都應該一視同仁。溝，咁我溝唔晒啊嘛，邊有咁多時間啫？唔通我有魚翅唔食豬扒咯？有靚女唔溝溝星星咯？想唔想試下？我試你。話你問你同火車叫晒兩靚女，我哋同豬扒，仲係溝到星星最開心。哇！條細人仔閃得咁快嘅，唔通驚咗我？細人仔，走啊！佢又啊！哦，嗰個四眼仔原來就係催眠大師。唔好意思，我幫我上車先啊！自己截啦。我男朋友喺醫院就死啦，我想見佢最後一面啊！其實我可以同你一齊喺醫院睇住你男朋友斷氣喎。唔使啦，唔使啦。咁如果你男朋友輕咗，咁邊個照顧你啊？唔使啦，唔使啦。唔使擔心啊，其實我習慣而攤，我會照顧得你好好㗎。唔使啦，唔使啦。哇！呢件咁嘢你傾咁耐啊？唔好意思啊，大佬，同靚女傾多2句先。唔使啦。真係㗎，不如我同你一齊上車先啦。呢個遊戲咧，最主要就係訓練你可以去信任對方。我覺得你做得好好。超雄哥過緊嚟啦！超雄哥過緊嚟啦！嚟！哇！喂，電影公司嚟嘅喎，做到咁嘅？到呢度健身室啊？阿千同哥啊，因為小南咧，佢就幫彤彤做緊 training，咁我想喺演戲之前熱下身。平時係最憎嗰啲學院派啊，成日講埋嗰啲咩理論啊，跟嗰啲戲劇大師尼古拉斯基治喎，係可夫斯基。是但啦，嚟到我面前，我曳腳嗰陣。千雄哥，你咁中意分享演戲心得，不如即場示範下，等大家袋多啲錢落袋啦。花姐真係識得搞笑啊！千龍哥同落3屆影帝嚟噶，做戲收錢噶，仲有屆喺印度4屆啊！千龍哥，我是你的超級大粉絲，希望可以在你旁邊學一些演戲的經驗，拜託。嗱，我千雄哥咧就出晒名，中意照顧新演員嘅。咁而家難得有位新演員啊，虛心嚟向我請教，咁我冇理由拒絕㗎。頭先我哋過嚟嘅時候，咪睇咗一套 Woody Allen 嘅戲嘅。MK Woody Allen，佢有場戲啊，真係幾感動到我嘅。就呢場。菜，嗰隻。嚟過嚟，你過嚟，你過嚟。Ready 未啊？我哋仲要見楊博士啊！你成日都係咁，最叻就係識得逃避。你10年前呃我唔到，
10年後你都呃我唔到。1、2、3、4、5、6、7。啲對白咧，啲對白冇晒啊！嗰個 MK Woody Allen 嗰啲戲嗰啲對白唔重要噶，重要嘅你係睇緊千紅哥佢係演繹緊嗰種滔滔江水連綿不絕嘅嗰種澎湃嘅嗰個情緒。你啲新導演唔識戲，睇多啲啦。你覺得我難頂啊嘛？你捱得好辛苦啊嘛？咁離婚啦！我哋離婚啦！夠你133啊！169，169，169，169。既然你都咁坦白，我都唔怕講個秘密俾你聽。你知唔知點解我哋咁多年都冇 BB？其實本來唔係咁嘅，本來10年前我有機會做爸爸㗎，不過你對我唔住啊嘛，我好憎你啊，所以我落咗我哋 BB， 我要等你一世內疚啊！點解我逼真啊？影帝即係影帝啊，係有啲料到喂，唔係我個副導就嚟死咯喎！副導大把啦，唔使咁驚慌。佢 show must go on。我未做完佢嘅犧牲啊！你啲演員老真啊！認住我啊！龍小北，你死去邊啊你啊？仲未蒲頭嘅？boss啊，我今日要請半日假。請咩半日假？我三架之間鋪頭今日爆咗屎佢啊！而家搶救緊，好大鑊！我唔趕住啦，我9點會翻公司啦，拜拜。喂，爆屎佢唔係嘛？喂，小北，boss，點解你嚟到呢度嘅？你話你屋企出事嘛，我咪睇你咪吞撲咯，有污糟啊！成西咖喱，唔係咖喱嚟嘅，屎嚟噶！我咪同你講通屎渠咯，冇呃你噶。咁而家點啊？你翻工啊？我同我三家姐打個招呼就行得噶。咁打啦！三家姐，有靚女唔溝偷星星喎，想唔想試下？頂你個肺！你家姐咁靚，你唔出聲嘅 ？boss， 你玩我好啦，唔好玩我家姐啦。咩玩啊？快同我介紹啊！三家姐，呢位我 boss 啊。哦，你好啊，我係林宇華。多謝你照顧我細佬喎。除咗照顧你細佬之外，我可以照顧埋你。點解你咁靚嘅？你真係好靚啊！好靚啊！啊，喺度嘅，唔係咁啱啊！我特登嚟撞你㗎。嚇？雖然你食蕉個樣好 sexy，不過唔知你想唔想面，俾我請你食餐飯。11歲門，我想 date 你啊！好啊！
太太，動物園走得咗隻大猩猩喎，我哋使唔使 call 魚龍咧，拉翻佢入去？點解咁大聲啊？不如我哋第二度食啦。做乜唔去呢間食啊？佢哋笑我啊！會。唉，又似你啊！我同你教訓佢。停喺度，出嚟啊！咩事啊？點啊？有冇取笑我朋友啊？你打件咁咩出嚟？你預咗俾人笑啦係嘛？妒忌、羨慕，我同你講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噶啦！你哋兩個食一世都食唔到我今日食呢啲咁好嘅西，我同你講，你啲咁嘅毒撚做死一世都係泊車仔咋？諗緊咩？同佢一樣咁諗。喂，唔好打面，唔好打嗰度，打橫打冇到啊！你有冇事啊？我諗我來傷，不過如果用我肉體可以捍衛到你嘅美麗同埋尊嚴，一世都值得。你好 man 啊！呢個只係我100幾個優點其中之一。你識我耐啲，仲會發覺到其他好嘢添。唔好講咁多啦，我哋拍拖啦！我要做你條女。咁會唔會衝得滯啊？有食唔食，罪大惡極，做愛咯！而家啊咪可以食飽先嘅，有力啲啊嘛。咁係，其實我邊食邊做都得嘅。點啊，飛姐？二姐，今晚打牌約咗你。今晚唔得啊，約咗男朋友啊，聽晚啊。今晚唔得，有排唔知幾時有先有得打啊！有冇咁嚴重啊？尋晚啊，我斬咗我老公啊，出面條女幾刀啊，而家啲警察通緝緊我啊！哇！我要着草啊！當臨別同我抽隻牌，同我打翻8圈，當同我錢行啦！冰姐，姨姐嚟咗。Hi， 冰姐，好耐冇見。姨姐，你呢啲咪就係義氣咯，係嘛？一 call 啊，即到啊，永冇甩拖啊！我今晚真係約咗男朋友㗎，見係你咋？好彩我喺樓上 book 到間法國菜，嗱臨開台啊，趕住交人。咦？兩位阿叔咁生面口，點稱呼啊？砵蘭街、蛋撻灣、銅鑼灣、肥師。兩位一定係選區議員㗎啦，喺個名前邊加個地址證明咁趣致嘅。姨姐，近呢幾年同你打牌咧，我次次都輸到成隻狗咁樣。我翻到屋企，攝高枕頭，係咁諗，係咁諗，係咁諗，我豬都諗痛啊！因為你個人啊太旺啊，唯一可以克制到你嘅咧，就用啲好黑嘅人嚟同你打牌。佢哋今日衰人都似冇運行啦。All right，嚟啊，睇下點。得啦，兄弟，擺陣。今日財位再正都唔輸到你揾嚴肅到你。打牌背後有靠山，自摸食糊邊個殺你？殺啊！殺！有靠山！10個小貓5層嘅，保證你包樹兼倒貼。你話趕住着草嘅，仲打唔打嘅啫？打得啦！仲喺度吟詩喎，真係。清一色童子，13腰。自摸大四喜18羅漢全班子。冰姐，今日就到呢度咧。我真係約咗我男朋友食飯咧，等你翻嚟我哋再約啊！拜。啊係啊，我意思係打牌從來都唔係靠運氣，係靠實力。拜。哇！BB 嚟咗啦。對唔住啊。哦，唔緊要啊，我都啱啱到啫嘛。嗌嘢食啊！好啊，唔該。咪到咗咯，你哋喺邊啫？見唔到你嘅。你又知？一陣間咧，遊戲開始嘅時候咧，我就會將我隻手咧擺喺你嘅面前，大概10cm 左右啦。咁一陣間遊戲嘅時候咧，記得要集中精神，唔可以出聲嘅喎。
而家我隻手咧就會慢慢咁樣喺你面前移動，而你塊面要跟住我去移動，係啦，好似而家咁樣慢慢就得㗎啦。而呢一個遊戲咧，就係可以俾你了解到你自己嘅身體啦，同埋動作嘅敏感度。那我們趕快開始吧。既然你咁想開始，我哋開始啦。早晨，早晨，小林老師，早晨。千榮哥，早晨。有咁早做運動啊？今天小安老師教我們的訓練是帶領你，帶領我。咁得意嘅咩？好似幾好玩喎。有冇興趣一齊玩啊，千榮哥？哇！你要千榮哥同你玩埋啲咁嘅小學雞啊？人哋小南老師啊，話晒都學院派啊，教嘢梗係有文有路噶啦。我哋做人最緊要 open，要吸收人哋講嘅嘢噶嘛。咁不如我哋開始啦。好啊。做咩啊你？我見你兩個着得咁舒服，咪配合下咯。既然千榮哥一起加入，那我們一起玩遊戲吧。咁快嘅呢間？係啊，咩？冇個太興叉燒飯跟奶茶咧。你唔好走住，我有嘢同你講。咦？點解唔見咗小南嘅？係喎，千榮哥都唔見咗。阿財，你快啲揾下你老細啦！千榮哥，你有咩想同我講啊？其實咁冇手尾，等我鎖翻嚟。喂，仲有人啊喂！我頂你一個都冇嘅，呢係房東嚟㗎！開門啦！你放鬆啲，你試下眯埋眼放鬆。我好鬆啊！放鬆啲，眯埋眼啦，眯埋眼聽我講，眯埋眼。我頂！眯埋眼咪做咩？做乜講？開門啦！有幽閉恐懼症啊！你點知㗎？好明顯啦，係嘛？我好似偷到你啦！我睇到部戲咧，佢話而家如果有人咧透唔到氣嘅話咧，有一個方法咧係可以令佢分散注意力。不過我唔知你敢唔敢啊嗱。係咩啊？咩都試下啦！哇！小蘭老師啊，我就嚟死啦！你用成人之危嘅。你有冇覺得而家呼吸正常翻啊？冇咯，我個心啊跳得仲勁過添啊！冇理由噶喎，套戲明明係咁樣教我噶喎。有冇第二招啊？有啊。我咧好細個就知道自己好中意演戲，我考咗3次 APA，3次都肥我，讀唔成書又想做演員，去做老諗咯。做老諗邊個會教你做戲啊？咪聽埋嗰啲咩輔導演教你咯，嗰度教一句，嗰度又教一句。好彩後尾有個影帝睇得起我，佢收我為徒，佢教我啊做戲最緊要大聲，
情緒度又一路直踩。So 啊，到後尾啊，我做埋影帝，其實我都想進修下嘅，係你做影帝喎，就去揾老師，好冇 face 噶嘛。直到我遇到你，我遇到你之後，學識咩叫放鬆，咩叫相信對手。我同你一齊嘅時候，我覺得好舒服，慢慢揾到自己。其實咧，做人最緊要係面對你自己。你要做一個你真正想做嘅自己，而唔係人哋眼中嘅自己。咁樣啊，先會最開心、最舒服。做自己喎，邊有咁易啊？做自己啫喎，有咩咁難啊？你就係想同我講呢啲嘢啊？本來我係想請你做我嘅老師嘅。本來，而家唔想啦。而家，我想請你做我女朋友。俾次機會我。你冇嘢啊嘛？阿叔，我用翻個方法啦。呢個未應承我。救人要緊啊！我又嚟啦。哎呀，老公啊，你坐低啦，你乖啦，你唔使咁緊張嘅。阿雨雲啊，可能係塞車嘅啫，好快到噶啦，你唔使咁緊張啦。咩唔緊張啫？雨雲喎，第一次啊，話介紹女朋友俾我哋識啊，我開心到尋晚到而家我都瞓唔着。三，雨雲喂，三，咪先你話帶你女朋友嚟嘅？我帶嚟噶，不過佢去到門口咧就話想尊重你哋，咁啊再執翻靚啲，而家冇緊裝。係咧，你哋行咗幾耐啊？行咗幾日啫，不過對我嚟講，即係好似過咗一生一世。咁你女朋友一定好吸引噶啦。但係三叔，我講定俾你知喎，佢真係靚到嚇死人喎。BB。三叔、三嬸、小西啊，我女朋友啊，坐低先。佢哋兩位啊，睇住我大噶。你等咗20幾年未開劑，你整件咁嘅嘢翻嚟？我都唔知係咪上世做啲咩好事，今世等到小西。講真啦，三叔，即使要我哋全家人減壽10年，我都冇所謂嘅。你冇嘢啊嘛，老公你冇嘢啊嘛。冇嘢。哎呀，你哋叫嘢食咧，咁我哋唔好理佢，嚟食乜嘢啊？你冇嘢啊，老公。你呢隻咁嘅小西咁刷得嘅？我都覺得奇怪啊！食咁多嘢咧，都係咁瘦同埋咁靚嘅。不過啊，三叔三嬸啊，其實嗌你兩位老人家出嚟咧，其實有緊要嘢要宣佈嘅。我同埋小西決定結婚。結婚？你同佢啊？點啊？係咪天作之合，天衣無縫啊？阿雨雲啊，結婚係大件事嚟㗎，你唔好衰衝動啊！衝動？喂，我梗係衝動啦！對住啲咁靚嘅女，我而家呢一刻即刻拖佢喺後邊就地正法啦，係咪先？你都忍唔到啦！其實你係我最敬重嘅長輩，我想你喺我哋嘅結婚典禮裏面做我哋證婚人。唔得，我一定會反對呢頭親事。你同佢結婚，咪會搞到我哋啊喺啲親戚面前俾人笑到面都黃。咁你又唔公道啊，三叔！三嬸咁強，你都近得落啦。而家小西個人又靚又有身材又剩，你使唔使驗下眼啊？不如你驗下個腦啦，好唔好啊？啊！你中意猩猩啫嘛，去動物園睇咯，使咩喺屋企養隻猩猩啊？啲猩猩食糯米雞㗎，佢食糯米雞食到你破產啊！我唔理咁多啊，總之婚我係結硬嘅，你嚟啊嚟唔嚟啊算。阿雲，你係咪為咗呢一隻咁嘅不
唔係，呢隻馬唔係啊！佢係 King Kong 嚟㗎，你為咗呢隻 King Kong 同我反面睇住啊！喂，唔好搞事啊你！老公你冇嘢啊嘛？三叔冇玩嘢喎，可大可小嘅喎。而家點算？我有學過急救㗎，不如俾我同佢做人工呼吸啊！人工呼吸，咪即係同佢打茄輪。冇，求其叫佢泊車就得㗎啦。唔好益佢啦，你當睇唔到成日。救人要緊啊！哎呀，唔該。唔係啊！我頭先喺條白蒙蒙嘅隧道度，突然間我見到一隻又大又粗又毛層層嘅猩猩手，將我喺個隧道度掹翻出嚟。多謝你啊，小西，係你救翻我嘅。三叔，今次小西真係犧牲好大嚟到救翻你嘅，不過大家親戚一場，當益你啊！我唔會阻你哋條婚事㗎。多謝你啊，三叔。三叔，你有冇事啊？唔得，再嚟過，再嚟過。唔使啦！我收到風咧，你哋三姊妹都溝到條新仔喎，唔好講咁多，即刻帶翻嚟見我。嚇！歡迎大家嚟溝我啲女啊！我人老開工啊，嗰陣就有份食噶啦嚇。阿細伯好熟口面，唔知邊度見過你老豆咧？熟咩口面啫？盲嘅都知道我係古天樂啦。係啊！咁啊，咁齊人咁得閒，不如打啤啦，好嘛？好啊好啊，啲人話噶嘛，老品好牌品好，你都想見下幾個未來女婿啲人品點噶嘛？好，玩13張咩啊？仲邊人玩13張㗎？老人院咩？你估？你打德州啦！好，大家一齊玩德州。德州啊，唔係賓州啊！德州撲克啊！大家玩州啦！我哋每人咧10萬蚊籌碼，細細地玩下嚇。10萬？就當氹老豆開心咯，輸咗我嘅。哦，10萬8萬都冇起身，點見人家長啊？不如翻下耕田。我以為你有先再同人哋傾下啫。做男人做到你咁呆㗎？對唔住啊！小藍，你呢樣嘢 over 咗啦，冷靜啲咯。B B 啊，你兩個家姐已經醜樣㗎啦，原來揀男友啲 taste 都咁 cheap。喂，你講乜嘢啊？我哋唔好理佢哋，我哋打茄輪啦。分2000啦。派隻靚嘅嚟。好嘢。我加5000，細伯叫5000，我唔緊真係唔俾面啫，咁5000啦，再加多1萬。我知龍哥啊最講規矩噶啦，加唔熱鬧啊嘛。我加多15000。哇，咁大我咩唔跟啊？跟。你哋一個二個提早俾禮金啊？跟，我哋跟得好。派牌。啊，我 check 啦 ，check。唔冷清啊！細細地15000啦。哇，有15000啊！好，帶多你15000。哇！你一個二個加得咁開心，我都加啦。跟，又咁中意送錢俾我使嘅，咁啦。2萬啦，你跟啦。我千紅哥最憎就係見到啲碎銀㗎啦，我啦。好型喎，千紅哥，跟你攞先啦。
哇！個個都屙得咁開心，我哋都屙。咁我哋都屙呢啦。一齊。屙呢就係。六夫，好嘢老哥。細伯真係唔好意思啊，大你少少，白夫佬。兄弟，唔好意思，大你少少，煙夫佬。唔好意思，Uncle。咪住。點啊？使唔使開牌？你開啊！喂，你啤都起唔到啊！你發雞盲啊！我煙夫啊，吔屎啦！昌哥，又點啊？好似發雞盲嗰個係你喎，45678，人哋同花順。呢啲係仆街啊！係啊，你有本啦。你贏咗啦，你好叻！原來最陰濕嘅就係你，我唔識㗎。我中意啊！你陰濕咧就唔會蝕底，就唔會餓親我個女。哎呀，講起肚餓添，開飯啦！魚蛋杯，我哋九龍城寨村咧最出名咧就係叉燒飯加頂帽，唔好客氣啊！都有一飯，我幫你啊！唔使啊，煮嚟啊！哇，兩條友輸咗，零舍好胃口喎。你哋真係食得晒？仲唔得攞個膠袋拎走啦！呢個叉燒飯啊，使我30幾萬啊！唔帶我都要講台啊，講緊人先。你分咗。去攞。咁跌啦 ！BB 啊，我想食生果啊！你咁瘦仲食生果？健康啊！咦，我想試一啖先。可以。有衰㗎你，走開啦！街嚟㗎呢度。誒，呢位催眠大師唔夠瞓，做乜拜年咁企咗喺度啊？吳大師，哇！你仲認得我？我梗認得你啦！我買咗你嗰個咩催眠班啊嘛，點知上到去摸門釘喎，嘥晒我優惠券啊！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啊！嗰日我有啲事要做，所以遲咗。嘿，咪講呢啲啊，唔使靠你出鋪啦，我而家自己溝到女啊！恭喜晒！你睇，係咪靚到殺死人啊？你哋真係好襯，我哋諗住結婚喎。咁真係恭喜晒你哋啦！恭喜乜嘢啊？四眼仔，你咁樣同我講乜嘢啊？你叫我尊重啲女性，叫我平等啲，我同你講啦，我又有錢，我又靚仔，根本上我食唔到魚翅，都唔輪到我食豬扒啦。仲有啊，你睇下街上面啲女，一個二個虎視眈眈，隨時係撲上嚟啊！我想避啊，我都避唔到啊！總之我就算結咗婚，一樣係周圍繼續溝女啊！我真係估唔到你個人係完全冇變過嘅。嗱，如果我而家話俾你聽，真嘅嘢未必俾你見到，俾你見到嘅都未必係真，你會點樣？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我以為自己溝緊件靚女，其實我溝緊件星星咁話。你估中咗？馬年，我即算係靚女冇你份豬排做，收到星星最開心。誒 ，BB 你有冇事啊 ？BB 你冇嘢啊嘛？咩嚟㗎 ？BB 你咪唔舒服啊？你唔好過嚟啊！我啱食環嚟回收你星星啊！你要照埋你自己攞。咩事啊 ，BB？ 我 BB 啦 ，BB 啊，我 BB 啦 ，BB，BB，BB。喂兄弟，我查到俾錢我哋嗰個天使基金嘅老闆，原來係你老母嚟喎。乜你兩個好翻啦咩？個女人今次又想玩我。馬太，你好，馬生。咁啱嘅。我一直都唔明，無端端有個天使基金資助我。我查過商業登記，係你公司嘅。我就知道你公司出咗少少問題，所以咪諗個辦法偷偷地嚟幫你咯。做阿媽嘅個仔有困難，幫佢係天經地義嘅事嚟噶嘛。你想做好阿媽？試咗20幾年啦，你係錫我嘅，會怪打牌唔理我？我點會顧住打牌唔理你啊？我小學畢業你喺邊？中學畢業你喺邊？我細個發燒爭啲燒壞腦，你喺咗邊？你怪佢打牌咋？當時你阿爸過咗身啊嘛。成間公司就係得阿媽個人頂住，我係晚晚都出去應酬，但單生意啊都好辛苦咁喺麻雀台嗰度傾翻嚟㗎。當時阿媽真係身不由己㗎。
呢張係天使基金嘅支票，以後冇拖冇欠。估唔到我哋今日嚟 high tea 都有花生食，原來媽媽咪又同個仔關係咁差㗎。你嗰個男仔咁熟口面嘅，邊度見過他嗎？啊，我記得啦，佢係姨姐條仔啊！姨姐就厲害啦，溝咗馬太個仔，唔怪得啲生意俾晒佢啦。冰冰姐，今次你真係要做翻啲嘢喎。兄弟，其實做人咁衝動為咗乜啫？係你當住你老母面前私人張支票，的確好型，但係有乜用啊？型咗1秒，邊個交租啊？仲有啊 ，P.A. 嗰條數咧，我諗我哋呢2-3日一定要找啊！如果唔係咧，要去佢間鴨吧度翻工。條數我自己孭，唔使你哋。要做鴨我自己做，唔使你哋。咁就祝你生意興隆，出入平安啊！下次運來，下次運來啊！喂，請問馬壯老師在嗎？我係，你係邊位？您好，我叫曹冰冰，對你們公司的研究非常感興趣，不知道您有沒有時間出來見個面？我正好有一個客戶想找人製造一台穿梭機。咩事啊？我老闆他看過你的計劃書了，非常滿意。這次見完面之後呢，應該就可以給你打一筆定金，到時候你就可以開始研究工作了。唔該晒你啊，曹小姐。其實你可以叫我冰冰的。啊，到了。咁我一於咧就叫我老公將佢公司員工嗰啲 MPF 咧供晒你公司嗰度。放心啦，陳太，一於交俾我，信晒你啦。你一定要信我就真啊！姨姐做嘢不嬲都好穩陣㗎。Mia 好少讚人㗎喎，阿姨姐你平時打牌咧，梗係成日鬆張俾佢啦。阿 Mia 姐手牌咁勁，使乜我鬆張啊？我想學都學唔到添啦，學 Mia 姐。阿姨姐又叻又靚又本事，不如佢哋個仔娶咗佢啦。如果我有 Mia 姐咁好嘅奶奶啊，我諗下上一世一定做咗好多好事頂啦。又話最憎人打麻雀，又話聽到麻雀聲會毛管動、打冷震。M 都亂埋。BB，阿仔，你中意打麻雀㗎？點解咁呃我啊？點解你要玩我啊？係咪夾埋㗎？唔係 BB， 聽我講，你聽我解釋。你講啊！點解我最愛嘅女人都要用打麻雀嚟害我？點解要打麻雀啊？仔 ，BB，姐，你這是要去哪兒啊？點解你會喺度㗎？係我約佢嚟嘅。冰冰，做咩咁遲啊？你話俾啲驚喜我嘅，就係咁啊！估唔到你氹到我仔嚟呢度喎。米婭姐，你千萬不要怪我自作主張，我也是實在看不下去，有人這樣欺騙你。你做得好好，如果唔係你，我都睇唔出嗰啲人嘅真面目㗎。唔係㗎，米婭姐，你誤會啦，我真係唔知馬壯係你個仔嚟㗎。而家打麻雀好失禮你咩？點解要呃我個仔啊？你乜嘢居心啊？係咪想借我仔埋我身啊？唔係咁樣㗎，你聽我解釋啊。有咩好解釋啫？都擺到明㗎啦。你就算留喺度啊，都冇意思㗎啦。冰冰，過嚟同我打12圈啦。你又話有啲咩基金嘅新計劃，順便喺麻雀台嗰度解俾我聽咪得咯。跟我們邊說邊聊。哎呀，老豆，你知唔知啊？當日咧，呢個位就係你媽咪坐嘅，一路打牌，打下就生咗你出嚟。唉，眨下眼你就咁大個女，講樣貌講身材咧，都係你阿媽正啲。老豆啊，問你個問題啊。咩啊？點解你咁中意阿媽打牌嘅？
打牌有咩問題啫？如果你中意一個人，佢中意乜嘢你都會中意噶啦，嚇！唔好講話打牌啦，就算你阿媽中意打劫，我都陪佢。好在你阿媽唔中意打劫啫。阿媽揾住你真係好幸福啊！佢，你要記住，唔好理人哋講幾句嘢，你就放棄你自己中意嘅嘢。唔單止唔好放棄，你仲要做到最好，等全世界人都知道你呢樣嘢係最叻嘅。所以咧，我都同你準備咗啲嘢㗎啦。嗱，你睇下，呢張就係今年麻雀王大賽嘅參加表格。當年你阿媽就想參加嘅，但係生咗 BB 身體唔好，咁啊我代表佢去參加咯。唉，嗰次啊輸咗俾個媽媽咪啊，呢次咧一定要去啊！嚇，你幫你阿媽同我贏翻呢次翻嚟。我去啊？我已經叫晒你啲細佬妹一齊去參加啦。我哋全家總動員去撐你，做得個龍捲風個女，冇咁輕易認輸嘅。嗱，好易期嘅啫喎，呢邊梗係填佢啦，係咪？年齡啊唔好呃人啊！你係18就18，22就22嚇。Hello，咁多位，歡迎大家參與2025年國際麻雀王大賽。我哋比賽規則咧相當之簡單㗎，咁每位參賽者啦將會有一底嘅籌碼，輸晒即收。跟住咧就會由另一位參賽者去補上㗎啦。最後4位咧剩翻籌碼嘅參賽者將會爭奪國際麻雀王比賽嘅冠軍寶座。先至聲明啊，咁對於啲犯規者咧，由於時間嘅關係，我哋係唔會報警㗎，我哋會選擇就地正法。打死無緣，我哋比賽正式開始。比賽嗰陣時咧，我就會嘗試用 facial expression 同埋 body language 嚟同你通水，你有冇信心啊？單眼即係好牌，識嚟即係難牌，順時舐即係食得，逆時舐即係唔食得啦嘛。咁到時候咧，我就會喺個台底度撩你隻腳。你一定要送張俾我啊 ！OK。食咩啊？我叫你鬆我啊，唔係豬我啊！咁你撩我嘛？我幾時有撩你啊？唔好意思啊，係我撩你㗎。你做咩撩我條仔啊？點解唔撩得？出嚟！隻抽啊！打交，出局。老實，幾多？你點估到我收埋隻牌喺呢度？我想要邊隻就有邊隻。唉，點啊？我搞錯又食滯你啊！成日食，渣渣你，成日都係你。你唔好咁得戚啊，下鋪輸死你啊！你一個女人點會有4隻西㗎？峰哥，點會係你咧？多咗隻西可以收埋邊？婆婆，又係西，仆你個街！唔通我攞咗成副龍捲風限量版麻雀過你？有西，唔好啦啩！哇！啲牌好臭啊！你冇事啊？冇嘢，死咗咯！有冇想嘔啲？出老天！冇啊！今屆麻雀王嘅4強咧，經已誕生咗噶啦，分別就係蟬聯咗3屆嘅麻雀女王媽媽咪呀馬太，大四喜，九龍城寨村村長龍捲風先生，唔好意思，大三元。DOT 保險集團百萬圓桌會會員曹冰冰小姐，9連保東。
仲有經歷千辛萬苦先至可以入到圍嘅龍小東小姐。自摸清一色。因為我哋嚴禁出千通水、騷擾任何電子通訊嘅儀器咧，我哋都係唔歡迎㗎。咁所以我哋決定咧閉門作決賽，任何電波咧都入唔到呢一間房㗎。唉，B 啊，好多年冇見啦嚇。唔使懶熟咁啦，今日個麻雀王我贏緊嘅。長江後浪嘅推前浪，以前我係小鮮肉，而家我就變咗老臘肉。你以前係小鮮花，而家你係老西瓜啫。4圈啊要定輸贏啦，即管睇下嗰啲後生叻成點。黃忠碰，今次罰你摸少一張啊。西碰，紅中啊！再碰，大牌嚟嘅噃，大四喜啊！邊個咁勁啊？有啥？有數。打啦，站長。佢係驚我大四喜嘅，單調男佢一定唔打。老豆又唔似有，好打啦。男四胡，諗極都要輸俾我噶啦。混一色四番，俾錢。四番係咁開心，俾錢嘅。哇！如果有3粒俾你食，使唔使同你 call 定架車啊？我利是過你啊！車你翻屋企啊！華小姐呢條小線好靚，靚過好多人啊！你睇嗰個，哇，離晒譜真係。俾翻你。你去咗邊啊？你粒聲唔出咁走咗去，你知唔知我擔心你㗎？劇情發展得咁快，我都無謂解釋太多。其實我想同你講，你想講咩？我愛你啊！我都係啊！再嚟個，國華，我唔會俾你離開我㗎。咁話，我哋結婚啦！雨雲，小西真係一個好女仔，佢仲救咗我條命。如果你真係決定同佢結婚嘅，我一定會俾晒全副身家你。你要 cash 定 pay me， 自己決定。死肥婆，等我攞咗3束副身家，我先再搵人買起你。不過我都攞咗啲印花去換催眠大師嘅課程，原來真係 work 㗎喎。劇情發展得咁快，我都冇嘢講太多。唔好做嘥時間同你解釋啦，小西，我就係有句說話想同你講。我愛你啊！雖然你有方力申咁靚仔，但係執咗你咁多劑，我都有啲厭啦。等我同你結咗婚再懟冧你，到時你副身家仲唔係我嘅？你做乜嘢成頭都係汗啊？你好熱啊？我係輸到興㗎。我而家領先100幾個籌碼㗎，一路食落去啊，睇怕且你個女輸緊啊！係啦，叻啦，把支弊啦。自摸混一色4番。唉，又輸4番。仲有2鋪，如果我搶到2鋪雞糊嘅，都一樣嘅。出晒啲番子，實係搶戶啦。我都搶埋一份，定係做埋佢咧？東1萬包啊，上6筒啊！發財咁生冇得打㗎喎，上加9成做萬子，輸鋪大牌咪冇得追，跟張打6筒，6筒2索8，等一下，到。
啫喎。咩呀，姐啊，你怎麼會打北呢？你要不打北的話，他就不會自摸。真是老了。你話我老？你輸副牌啫喎，使唔使屈我話我老啊？你有冇搞錯啊？你問下人我老唔老啦？你話我老唔老啊？老。小東，你話我老唔老啊？我覺得你今日嘅唇膏幾少女啊？聽唔聽到啊？少女啊 ，sorry 咯。啊，唔怪得知啊，嗰啲人話牌品唔好就人品唔好嘅。間時咧我就唔係咁中意小東嘅，不過今日咧，我覺得佢真係好老實講嘢㗎，有嗰句就講嗰句，邊好似你咁啊？輸鋪牌啫嘛，就明屈我話我老。唔該，你馬壯先生喺度啊？我係。你有個包裹啊？師兄，好對唔住啊，我唔應該呃你，我唔中意打麻雀。其實我一直都想同你講噶，我人生最大嘅興趣就係打麻雀。至於點解我有呢一個興趣，當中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我唔可以三言兩語就可以令到你完全明白。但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呢一個頭盔有一個彌補遺憾嘅作用，所以我揾咗阿西同埋阿靜，幫我將我想講嘅嘢放咗喺呢一個頭盔入邊。無論你睇完之後會唔會原諒我都好，起碼我有勇氣話俾你聽，呢一個先至係最真實嘅我。想當年我喺我阿媽肚入邊嘅時候，已經陪住佢一齊打麻雀。到我大個咗，我同我阿媽一樣咁叻打麻雀。13腰。啊，仲唔係你？食啊，13腰。你錢俾錢。但得意嘅係，打麻雀已經成為咗我同我阿媽一樣可以 share 嘅興趣同埋緣分，亦都係因為打麻雀令我可以懷念我阿媽，就好似佢就喺我身邊陪住我一齊打咁。乜咁似老豆同我講，阿媽生我之前食過鋪清一色對對糊降上降7隻花海底撈魚嘅？二叔，100。陰住啊，佢老隻花啊！個再個。哇，7隻花，7隻花食得咯喎。生花我先唔食啊，要射食棋牌。再個。清一色對對糊7隻花降上個海底撈魚，我話呢隻得㗎。我哋打廣東牌咧係要留8洞嘅，呢隻牌咧係最後一隻。
如果你摸咗入去，一係就食糊，食唔到就要打翻隻出嚟。不過我提醒你，可能我哋係叫緊糊㗎。可能我呢一世人都未必冇得翻呢一副牌。攞埋呢隻就得噶啦。冇嚟一停啦！可以送俾 BB 㗎，好有意義。冇嚟。終於俾我摸翻我媽生我嗰陣時食嗰鋪棋牌。其實贏唔贏到麻雀喎，仲有咩所謂啊？不如幫 BB 氹翻佢阿媽仲好啦。一頭。我單叫一筒啊！我食糊啦！恭喜你啊，Mia姐，4屆麻雀你喎！恭喜你啊，老太婆！以後都唔想同你打牌，次次都贏嘅。女走，唉。我扶你啊！個衰妹啊，單吊一筒都唔食，讓個冠軍俾我，想氹我開心。喂，少東啊，雖然今次麻雀王大賽你讓咗俾媽媽 Mia 贏，但係咧，起碼你食咗鋪咧，清一色對對糊，江雙江7隻花，仲要海底撈魚。你阿媽咧在天嗰邊，一定好開心。喂，越聽越開心，呢單嘢一定要慶祝。所以我哋而家就去宵夜，跟住卡拉 OK、雀局、直落，最緊要係揾到個大幫妹出嚟一齊玩。我幾多黐孖筋嘅嚇，成套戲都打麻雀啦，仲打？係喎，你啱，咁就要大幫妹咯。唔得，驚！好彩我呢個出名細嘅。大家咁話。喂，以為咧？我梗係去啦，今次我埋單添啊！咁就行啦！小刀，小刀 ，BB，我唔再阻止你打麻雀。佢係我 BB 小東，佢打麻雀好叻㗎，咁你可以教埋我，到時一齊打。弊在3缺1咧。唔使驚，戴咗呢個頭盔，你就可以見翻阿爸，又見到小東阿媽，到時多隻腳輪住打。哇！你呢個頭盔咪直情可以由地府破地獄，一陣借嚟玩下好喎。啊，點解咁多㗎仔㗎妹嘅？